會特別咧，即係喺今堂呢個 AI 班特別攞嚟特別講嗰個豆包咧咁樣。嗱，首先豆包你第一樣嘢你要知道邊個係老細先，原來就係抖音。抖音啊，即係 TikTok 啊，TikTok 係就係佢個母公司啦。咁佢有個咩好處咧？第一樣嘢咧，佢係免費下載嘅；第二樣嘢係免費使用嘅，即係唔使錢咯。係啦，咁仲有唔使翻牆。咩叫唔使翻牆啊？嗱，就咁嘅。以前我講唔係好耐史啊，以前咧 ChatGPT 咧，原來唔係個個人用得嘅喎。你要點啊？你要一係你喺外國生活，一係咧你就喺香港買一個外國嘅電話號碼。然後叫人哋幫你，即係喺網上激活咗佢。咁你用到呢個電話號碼咧，就去註冊個 ChatGPT 就得啦。以前係咁煩嘅。咁但係因為呢個抖音係我哋祖國㗎嘛，係啦，係我哋自己內地大陸公司㗎嘛，即係等於 DeepSeek 一樣。咁所以咧，佢咧就係好啦，只需要你嘅電話號碼就已經可以，即係唔一定要大陸號碼，八個字嘅呢個我哋嘅香港電話號碼都可以註冊。OK， 註冊有咩好處啊？註冊可以記住你啲上文下理啊嘛，係咪啊？知咩嘅？我頭先咪講咩叫上文下理啊 ？OK， 好啦，咁嚟咯喎。好啦，咁首先咧第一樣嘢咧就嗱，你如果翻到去你屋企有 iPad， 即係平板電腦啊，或者有電腦咧都可以咧就直接咧就上去呢個豆包 .com 嗰度咧去做個登錄嘅。咁個咩好處咧就係話，會同你個手機係聯動嘅。你喺手機問過啲乜嘢，你喺電腦會睇到；喺電腦問過啲乜嘢，喺手機又會睇到。呢啲叫聯動。OK， 好啦。咁首先第一樣嘢，你而家先裝咗嗱，原來咁嘅喎，佢咧輸入咗之後號碼咧，你要驗證一次你個手機號碼喎。咁到時咧佢會 send 個驗證碼俾你嘅。send 咗驗證碼之後咧，你要咧撳翻個驗證碼俾佢先得嘅，即係確認一下。咁我哋點樣去裝咧？嗱，我哋先咧就去咗呢個版面先，即係我哋去咗個 Google Play 度先啦。係啦 ，Google Play 度先。係啦。去到 Google Play 之後咧，就打豆包兩個字。有冇啊？有冇呢個妹仔啊？睇你哋先啊。好多個啦嘛。聽我講先，我可以講下。嗱，係咪有一鍵？係咪有抖音一鍵登入啊？係啊。其實佢嘅意思就係嗱，首先兩樣嘢，我好坦白下先嗱，我就唔玩抖音嘅，所以我就冇抖音啦。咁即係話我唔可以用一鍵登入咯。咁如果你玩抖音嘅，你可以試下一鍵登入嘅。咁如果你唔係咧，就撳下邊啦，使用電話號碼繼續。一開始我哋唔知係要撳邊個豆包啊。妹仔，OK 好。
豆包 App 下載定豆包 AI？豆包 AI。豆包 AI。妹仔，要 get 啦，咁 get 字啦。係咪豆包係啦， AI？妹仔係咪豆包 AI 啊？AI。係。你撳呢個妹仔。係。安裝啊！豆包 AI。係啊，即係要撳豆包 AI 啊！就呢個。有個妹仔。購買交易喎。呢度都冇喎，商店。即係入到去就係咁。咁就開啓㗎啦喎。係啦，呢個女仔。女係啦。係啦，嗱。佢係啊，跟住你有電話呢個電話號碼。阿 Sir 係咪撳開啓啊？係啊係啊。阿妹仔跟住就開啓。撳開啓係啊。嗱，你點解一定要揀個妹仔咧？因為咧，當你打咗豆包之後咧，佢唔一定係擺第一行嘅。好多人以為一定係擺第一行啊嘛。你有時咧見到係 ChatGPT，有時係 DeepSeek 擺喺第一行啊嘛。咁你咪裝錯咗咯。咁你要睇清係咪嗰個妹仔，你先可以撳安裝咯。我見到 iPhone 係寫住 get 字嘅，咁你撳到 get 字啦嘛。乜要俾錢啊？乜佢唔使嘅？使用電話繼續。我出翻嚟啦，出翻嚟啦！喺呢度啊嘛。使用電話繼續。我非常非常。使用電話。即係叫你問密碼啫，你冇密碼，因為佢咧裝嘢一定要你有密碼嘅。你一係咧就撳同意都得嘅，唔使俾錢嘅。有冇嘢啊？唔使俾錢嘅，就咁先啦。撳嗰個手機。俾唔俾佢 track 我哋個 activity 啊？使用電話繼續然後同意。係同意係同意。嗱，繼續啊！嗱，裝咗嗱，譬如我入咗我嘅電話號碼啦，跟住咧佢就會發個驗證碼俾我，咁我入翻嗰6個位驗證碼啦，咁然後跟住咧就可以撳開始啦。咁啊要撳嗱，跟住咧你就可以俾個名稱佢嘅嗱。首先第一樣嘢係講俾你聽下，嗰個名稱呢個係你個會員號碼，咁可能咧就用翻你哋抖音嗰個名都得嘅，冇所謂。OK，好。咁跟住咧就個豆包就問你好多嘢㗎咯喎，可唔可以豆包問可唔可以用你嘅錄音啊？可唔可以用你啲相片啊？用你啲電影啊？你一定要撳乜嘢？一定要撳 OK， 一定要撳允許。因為如果你話唔允許咧，其實佢就唔識得去，即係你冇權限俾佢，佢就唔運算啦。所以都要焗住俾佢嘅，係咪？即係冚唪唥都要允許。同意啊？跟住就號碼繼續。係啦，同意。允許咗咯喎，跟住有賺咁嘅嘢。係得啦，成功啦！嗱，你見到妹仔咧就好多嘢問你，同你傾偈嘅，係咪好多嘢問你啊？我仲多啊，我仲多啊。其實唔係㗎，其實呢個豆包咧，佢一開始咧已經想問下你，你知道嘅，即係你想知道啲乜嘢，佢先俾啲問題你，得唔得？嗱，我睇下你先，譬如係啦，嗱，譬如好似嗱，佢話我係豆包，咁啊佢話你係咪想問今日港幣對人民幣嘅匯率幾多啊？定係乜嘢啊？咁啊問好多。我先去咗呢個。開啟得啦。呢個公司嚟嘅。啱㗎啦，啱㗎啦。你部機運算啊，有啲我部機大多嘢啊，我裝咗好多 app 啊。裝好多 app 嗱，你講到呢度我要講下啦。輸入我自己嘅名。呢個唔係昵稱啫，我寫黃 Sir，我寫黃 Sir 啫嘛，我寫黃 Sir 啫嘛，我冇講我真名啊。要輸㗎，你都要俾個名佢㗎，咁人哋豆包會嗌你㗎嘛，要稱呼你㗎嘛人哋，你點要俾個名人哋啊？唔係啊，我都冇 set 冇入名就因為你抖音已經有名，因為你抖音嗱你喺抖音度改翻第二個名，佢就跟翻你嗰個名咯，得唔得 ？OK。但係我抖音有錢嘅。好，我繼續講下嗱點解問你個名啫？我冇。手機輸入啊嘛。嗰個好似阿 Sir 呢度講。配置啊，配置。同意就輸入咗啦，驗證碼做咗啦。係咯。
咁但係呢度點解冇寫？我冇問俾過。 AI 用嘅嚇，AI 用嘅。可能你咪已經入咗。其實咧就俾我講下書先嚇，俾我講下先。咁其實咧就係、你不嬲咧，你買手機嘅時候咧，嗱我哋先唔講牌子先，亦都唔講嗰個處理器啊，即係講嗰個腦啊。我哋講空間好唔好啊？講空間。其實咧你用得 AI 咧，就其實希望你嗰、記憶體同埋嗰個儲存量咧要大啲嘅。咁你而家買咗啲機咧，平機啊我講緊啦，一般咧佢咪係咁樣寫嘅，係咩意思咧？意思即係話佢有咁多空間擠相同埋影相，呢度咧同埋文件啦嚇，咁呢個咧就擠幾多 Apps。咁如果你用 AI 嘅時候咧，應該咧就唔好咁細啦，應該再買大啲，或者再買大啲。係啦，買大啲嘅好處咧就係佢空間大啲，運算就會快啲，裝 Apps 都會多啲。咁其實咧，當你買到呢個配置嘅時候咧，如果 iPhone 要賣幾蚊嘅喎，係咪啊？係喎。咁但係如果你咁講咯，你買得三星，如果你有價錢啊，有5000蚊嘅 budget 咧，其實你可以買到好好嘅配置㗎啦，得唔得？而家最新嘅 A 係咯，小米咯， 57咩啊？買 vivo 啊，vivo 可以買到512嗰個。vivo好啊，係啊 vivo。哇嗱，識嘢就用 OPPO 同 vivo， 真係嘅。但裝到香港嘅 vivo 咩？你話大陸機唔得嘅？佢係香港嘅 vivo，唔係大陸 vivo。冇錯啦，買孔服，孔服好處有保養嘛，係咪？係啦，唔係，即係影相好靚。好靚，可以係好埋都得嘅，即係拉廣角啊，同埋嗰個拉到好近都得嘅。OK，咁就跟住當然啦，嗰啲係有少少 AI 嘅處理嘅嚇。OK，得繼續。咁呢個畫面咧就同我點解有啲唔同咧？同學，因為呢個咧係我電腦同埋 iPad 上面嘅畫面嚟嘅。但係咧，我之前同佢傾過啲乜嘢咧，佢又睇晒佢嘅。呢個叫歷史對話。咁然後呢邊咧先係手機嘅。咁呢度咧就會有幾樣嘢啦，有聊天啦、發現啦、創作啦、通知啦同埋個人資料啦。咁你要改名咪喺度改翻名咯，係咪啊？